50啊，50。真係咁啊！係。好，戴好太陽眼鏡。好似有啲閃喎呢度，應該係呢度嘅特色啫。燈光。呢個唔係我嘅問題。嗰盞燈出面啲燈線。係啊。即係眼睇就睇唔出。好，熄咗佢先。好，呢嚿嘢，你應該熄咗風扇都冇嘢係咪？係啊，冇嘢。做咩唔開先？隔離有部52X。差啲冧機。
信唔信？要負責㗎，我驚佢跌碎咗。我幫你負責。唔使啦，唔用我水。前面部233都冇閃到個燈，我就講緊個牌。你電話影到你閃？冇啊，係冇閃。唔知點解咁緊啊！680A 個位係630。即係冇搭錯車。正，但係佢真係有需要去呢度啊！可能翻去2號山莊咁。我坐呢度。係啊。停喺邊度？翻站就直接撞天煙喎。
嚟，然之後吸過去，係啊，好難吸咯。慢啲咯。隨時要打定死火燈。你對面有話復古可惜打唔到。誒唔係喎，係佢要 cut 成4條線，有冇車讓你就好笑。扭到入去。哦。啊！你由呢度去咯，由嗰度去。報